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子玲塔羅，我係你哋嘅塔羅占卜師子玲，冇錯，我就係你哋嘅塔羅占卜師子玲啦。OK，好多謝大家撳入嚟睇啦，終於有啲朋友係終於都見到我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就係有見過我嘅，有啲觀眾有好多觀眾都見過我㗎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咁就希望係新撳入嚟睇或者新訂閱嘅朋友見到我個樣，你哋唔好走啦，即刻取消訂閱為咁嘅樣嘅原來。可能各花入各眼啫。OK，我覺得唔差啊。OK，咁啊好多謝大家撳入嚟睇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，亦都係好多謝之前亦都好多謝大家嘅等待嘅，真係係啦。同埋好多謝新訂閱嘅朋友啦，新訂閱嘅觀眾啦。我唔知你哋今次有冇睇啦。Anyway， 我多謝咗先啦，當然係啦，冇錯，我就係咁嘅樣噶啦，我就係子玲啦。今日講乜嘢咧？子玲今日講乜嘢咧？吸引力法則。我之前有講過嘅，其實吸引力法則，但係以我記憶中咧，大家都知我記性有幾好㗎啦，有好多時都其實大家我唔係唔望你哋啊，我成日都咁樣病埋咗咧，望埋咗一邊，我係望緊我自己啊。係啊，OK， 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，自拍鏡係咁㗎啦，明㗎啦，大家 OK。咁其實上次嗰個吸引力法則，我唔記得咗，我有冇講呢兩樣嘢啦？係有一樣，其中一樣係冇講啊，我好記得。係啦，咁咧今次我當下集啦，大家好冇？想唔好都唔得啦，我都開咗口咯，係咪先 ？OK， 係啦，吸引力法則點樣用咧？我成日都喺占卜嗰啲視頻嗰度都有講過，有提吸引力法則、吸引力法則、磁場靚啊，又係或者係正能量啊咁呢一啲係啦，點樣去有多啲方法令到自己嗰個正能量更加強，或者有冇多一啲方法去令到自己個磁場更加靚咧？除咗係你哋自己嘅內在層面上發出嚟之外，除咗改變你哋嘅諗法、改變你哋嘅心態之外，仲有嘅係啦。我好記得上一個吸引力法則係強調係放棄。你放棄嗰人，尤其是係人啊，同你講，你放棄嗰個人咧，佢就死喺你面前㗎啦。唔係即意思係佢就死出嚟喺你面前咁解啊。OK， 動咗你面前㗎啦會，唔知點解佢條街度會撞佢落去嘅，你明明放棄咗佢嘅，跟住你又會覺得上面玩嘢啦，即係宇宙。係啦，我唔放棄你唔理咁樣。可能我係試過好多次啦，係好多次嘅。咁我心諗下，由你啦，我唔諗。係啦，咁我係好記得呢樣嘢咯，但我冇睇翻啊，因為跟住我就開拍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咁就另外今次講嘅咧就係都係有少少係同你自己個諗法係有關嘅，你嘅自信，你要對自己有信心，你要覺得自己係 good 嘅，你要覺得自己係靚，打從心底覺得自己係有料到，打從心底覺得自己係得嘅。覺得自己勁嘅，覺得自己係 deserve better。OK， 我唔係㗎，我有啲串㗎啦而家。I'm not deserve better，I deserve the best。OK， 大家可以唔好好似我咁串嘅。係啊，咁同埋係其實，就算唔係愛情都好，工作上、事業上亦都係一樣嘅。你對自己有自信，你對你自己嘅能力係有信心嘅話，咁變咗你有好多嘢做起嘢上嚟，你會爽手啲，同埋你會係叫做係會係點講咧？唔係靜止畫面嚟嘅呢個嘅，係啦你會係更加耀眼啊！其實，咁你喺上司老細面前去表現自己嘅優點嘅時候，變咗佢哋睇到，咁亦都係有可以點講咧？可以提高一個升職加薪嘅機會。OK， 愛情各方面亦都係一樣。你對你自己有自信嘅時候，行出街啊！你要行出街，人哋見到你 bling bling 咁樣，都望多兩眼啦。你就算唔埋嚟抄牌，都望多兩眼啦。再勁啲嘅，可能有啲狂風浪蝶啊、飛來猛啊咁樣嚟添啦。
啊！咁最緊要係，唔使諗話，喂我岩殘喎，我有雀斑，係啊，我有雀斑嘅其實，我用咗少少美顏鏡嘅其實，大家可以見到啲牙唔靚嘅係，OK，我啲牙係唔靚嘅，因為我以前吸毒嘅，我10幾歲嘅時候我有吸毒嘅其實，我食白粉嘅，係搞到啲牙咁樣嘅。我係嗰陣時就係諗住係逃避咯，係啦，跟住戒咗好多年啦，當然係啦，咁但係我依然都係挺起胸膛，係冇點啊？唔抵得我洗衫板啊！OK， 真係冇啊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OK， 真嘅係啦，咁啊點啊？係啊，挺起胸膛，大步咁行咯咩啊？咁當然唔好撞到人啦，撞到人哋痛你又痛，唔好嘛。OK， 係唔需要諗自己有幾咁岩殘，又雀斑啊，又平胸啊，跟住又唔係呢度多咁忽肉啊咁樣，呢度又好似唔夠吉啊咁樣。你行出嚟，你個人有自信，你由入邊靚出嚟，你個殼可以咩都冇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人哋係唔係俾你個殼去吸引，人哋係俾你嘅光芒去吸引，呢下先至難得。係啦，嗰啲淨係睇你個殼嗰啲膚淺，嚟一次膚淺，係咪？係啊，你要相信你自己係 good 嘅。好，就算個殼真係可能岩殘咗少少唔緊要，賣嘅唔係殼啊，我哋賣嘅係餡啊，個餡先至係最難得，個餡先係最珍貴。唔識欣賞嘅人，你盲啊！唔好同啲盲人計較，我哋 OK 係啦，識欣賞嘅人先至去同佢去多啲聯繫，可以係啦。咁變咗有時係冇錯，可能人哋第一嘢識你，第一次識你，或者第一眼望埋嚟，佢唔知你個餡有幾靚。OK， 咁啊，梗係睇個殼先㗎啦。但係個問題係，人哋睇你個殼係俾你嘅光吸引，係俾你嘅光吸埋嚟，而唔係俾你個殼有幾好身材，有幾好身形，有幾咁大隻，有幾多嚿腹肌，有幾多嚿胸肌，你着咗件衫人都睇唔到㗎啦，係咪？唔係有幾咁靚仔，而係俾你嘅光芒所吸引。OK， 係啦，咁佢埋到嚟就梗係你獻出你嘅優點。你唔係一埋嚟講粗口啊嘛會啱唔啱啊？OK， 係啦，咁自己有自信，相信自己有能力，相信自己有魅力，自自然然你個人真係有魅力㗎啦會，你個殼都要會好有魅力嘅。OK， 係啦，用你個光去吸引人。Sorry， 飲啖奶茶先。係嗌外賣，嗌賣係個輕音突然之間。係啦，咁飲咗啲嘢落去，唔記得佢講乜嘢。係啦，咁同埋有時你好似工作上啦，你要做嘅嘢，你自己都唔信你自己可以做到，叫人哋點樣信你咧？啱唔啱啊？同埋你對你自己冇自信嘅時候，你好容易會打沉咗你自己，跟住你就會唔做。唔試 ，OK。其實啦，另外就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個磁場亦都係會得去，或者係叫做唔靚，或者係啞色咗，或者係蒙咗。其實睇到㗎，好得意㗎。就算唔係我同行或者冇我嘅能力咧，都可以睇到㗎。OK，咁呢樣就你哋自己睇下，好難去形容嘅。其實因為呢個係一個感覺嚟㗎，你望埋佢嗰個人俾你嘅感覺嚟㗎，係咁嘅感覺，永遠都係好難形容㗎啦。其實我開牌嘅時候咧，好多時上面都係俾個感覺我，所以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解牌解得咁辛苦咧。有時會感覺係好難形容㗎嘛，因為 OK 咁
所以當你哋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個磁場差咗，你個磁場唔靚嘅時候，啲貴人或者啲 bling bling 嘅人係唔會埋你身㗎，啲正能量嘅人係唔會埋你身㗎。OK， 同埋阿財神爺都唔會埋你身㗎。係啦，咁有咩嘢會埋你身咧？衰運咯。瘟神唔係財神，係瘟神，佢哋係好中意㗎。係啦，咁跟住你就會覺得你越嚟越黑仔，越嚟越事事不順，每一日都諸事不宜咁樣。明明睇過黃曆啊，而出門喎，點解我一出門口就撲街嘅？就係因為咁樣咯。阿瘟神跟住你，咁你想唔撲都幾難啦，啱唔啱啊？阿瘟神助你一臂之力出門口啦，咁你就撲低咗啦。OK， 所以瘟神佢絕對係負能量啦，係啦。咁而且其實有時你哋身體嘅負能量，你哋個磁場差，亦都係會吸引到一啲更加 we 運嘅嘢嘅，跟住你嘅，即係例如啲妖魔鬼怪嗰啲係會，佢哋最中意。真係㗎，係啦，咁變咗令到自己心情好係首要條件啦，可以話。真係嘅，咁呢一方面亦都係同我以前一路所講嘅，亦都係一樣，你嘅心態問題啦。OK， 咁呢啲我唔再去長講啦嚇。咁其實我有試過㗎，我有試過抑鬱，就上年4月左右嘅事，3、4月左右嘅事嚟嘅咋。我嗰陣時我都仲繼續有拍片嘅，有睇開有影片嘅朋友佢哋知嘅。記唔記得有一件事啊嚇？好係我啲觀眾支持咗我都2年幾㗎啦，又我做 YouTuber 都差唔多3年。佢哋支持咗我2年幾嘅，即我初一開始做 YouTuber 嘅時候，一開始拍片嘅時候，佢哋已經開始睇咁樣。我啲朋友可能知我上年3、4月嘅時候，我係有抑鬱嘅，因為一啲事情而抑鬱啦，因為屋企嘅嘢。係啦，咁呢樣我唔長講啦。但係到當其時，其實我黑仔出門口遇到嘅人都係啲揾着數啊，或者揾得笨啊，咁都唔緊要嘅，由細到大都慣㗎啦。但係最大問題係我2個月冇錢交租啊，生意係歸零，我係冇錢交租。我呢度唔大地方，租金唔算貴，4000。呢度160尺，我屋企160尺，套房嚟嘅，套房嚟嘅。係啦，我不知住得幾爽，個廁所好近，急起上嚟行2步都正。OK， 同埋地方細啲咧，我屋企即我身處嘅地方啦，無論邊度都好啦嚇。地方細啲咧，我安全感大啲嘅，我人係。講我可能比較奇怪啦，可能有啲朋友會覺得我奇怪啦嚇。咁呢啲嘢因個人而異嘅，因為安全感呢啲嘢係自己嘅感覺嚟嘅啫嘛。OK， 咁但係就4000蚊租咋，幾百蚊嘅水電咋，冇煤氣，幾百蚊嘅水電咋，我冇錢交係。嗰2個月點算咧？嗰2個月就係我個 ex 阿肥仔，佢幫我交嘅。係啦，佢到而家都仲有過錢俾我使，其實。OK， 跟住我處理咗我嘅情緒啦，我冇睇醫生，真係嘅。我自己搞翻掂個抑鬱症係。可能大家會覺得我好癲，但係多謝肥仔嘅，多謝我個 ex 嘅，佢有陪住我之餘，佢亦都係有去開導我啦，算係佢有鬧我啦，因為。同我睇完場戲之後，嗰一次仲要係去睇，因為我已經抑鬱緊㗎啦。其實嗰陣時已經，咁就嗰次係去睇《飯戲攻心2》，係講親情嘅，因為我嘅抑鬱症係同屋企有關嘅，即係我嘅童年嘢啦嚇，係啦 ，OK，咁係講親情嘅。我由半場，我睇到半場我就開始喊。一路喊到收尾，喊到散場，喊到落街，即係離開個戲院，喊到落街，我都仲喺度喊緊。係啦，跟住就同佢去搭車啦，諗住一路行一路喺度喊，
跟住我仲要掹佢件衫喺度抹眼淚喺條街度，跟住佢唔上車住，佢走去買嘢食，走去買嗰個知人三寶食，一路一路喺度同我講，一路喺度同我傾，係啦，跟住搞掂咗啦，即係佢解釋翻究竟我嗰陣時我發生，即係我個屋企發生緊啲乜嘢事，點解會咁樣對我？係啦，跟住我通咗啦，然之後就望住佢袋魚蛋，有幾多啊？跟住佢就喺度笑啦，咁仲有2粒咪俾埋你啦，咁樣係咯，我係抑鬱到厭食症，因為我食完嘢我嘔翻出嚟，我唔係扣喉，而係唔知點解我嘔翻出嚟係好大鑊㗎，其實 OK 嗰段時間就係嗰段時間，我係霉到咧，霉過霉啊！同你講，冇錢交租之餘，仲要係周身病痛咁樣啦，好似硬係個人唔舒服啦，總之就係啦，跟住冇事啦，然之後慢慢再吞翻正，好似而家咁樣啦。我係越嚟越好嘅，係啦，工作上亦都係越嚟越順啦，而我嘅直覺上亦都係越嚟越準啦。加上係肥仔佢都揾多咗，係啊，肥仔而家1個禮拜同我食2次飯咁滯嘅，佢都揾多咗。而我身邊嘅人亦都係大家都係好咗，加上我遇到嘅人，大家都係對我嗰個語氣啊、態度啊係唔同咗㗎。我嗰陣時直頭係搭的士，即係搭車搭的士，一上車我同個司機講，又話即係打個譬如我荃灣西啦，打個譬如啦，麻煩荃灣西啊，唔該。咁嘅聲氣好正常啊，係咪先？都唔係空神落晒啦我。佢話荃灣西啊，嚇！個司機係咁樣對我嘅會。OK， 到我落車嘅時候，我俾錢啦，唔使找唔該。咁你態度等於我態度啫，啱唔啱？然後個司機就多謝，跟住咪落車，嘣閂埋道門咯。係好奇怪㗎，你唔會明白點解我好似殺咗佢全家咁樣㗎。係你明嘛？唔知以為我一上車就係佢嘅殺父仇人。OK，咁條街度亦都係嘅，硬係要撞埋嚟嘅，唔知點解，跟住仲要鬧我話我撞佢咁嗰啲啦。但係而家轉變咗之後，係有啲人撞到我係第一時間同佢講 sorry 啊，唔知點解我都係啦。但係佢都唔好意思，有冇撞親你咁樣，係完全唔同嘅兩回事嚟嘅係。OK， 吸引力法則。我自己有自信咗，我處理咗我嘅負能量，我處理咗我嘅負面嘅情緒，轉翻做正能量，爆翻個正能量出嚟，嘭嘭聲，日積月累咁樣去鍛鍊，日積月累咁樣去改變，日積月累咁去儲翻啲正能量翻嚟，身邊嘅遇到嘅嘢都會改變。呢個係我經驗之談。OK， 係啦，而且咧，我個小 fans 咧，每一次見到我咧，我好多謝佢嘅，真係我好多謝佢嘅。我小 fans 每一次見到我咧，都話佢叫我姐姐嘅，姐姐你又靚咗。之前我每一次見佢咧，我都會化妝嘅，然之後就佢強烈要求我姐姐你唔好化妝咯，你唔好化妝啦，你唔化妝都好睇㗎，你唔好化妝，強烈要求我唔好化妝同佢出去食飯，係啦，咁而且係回頭率係高咗嘅我。同埋啲女士們見到我嘅時候咧，望住我嘅時候咧，佢唔再係眼疾。咩係眼疾咧？就嗰啲啦，嗱，大家望住我樣，可能大家都遇唔少啊嚇，嗰啲咧咁樣望住你。OK，係咪想打我？我當然嗰陣時都好想衝埋去打佢哋啦嚇，不過冇，唔建議物理攻擊啊！你唔夠我打你喎。OK， 自細習武。係啦，OK， 咁略懂 MMA， 而家仲玩埋射箭添。OK， 你唔夠我打㗎，所以放心啊！你真係。咁但係而家唔係咯，而家佢哋就算望我個樣，佢哋即有女士望我嘅，回頭都有女士㗎。而家係可以話係啦，即佢哋望我嘅時候唔會，即當然唔會係心心眼啊，但係都一定唔會係嗰啲咁樣嘅斜視眼咯，係啊。咁
咁所以就大家可以去鍛鍊下呢一樣嘢，同埋其實你哋個人有自信咗，你哋相信自己係靚，相信自己係 good 嘅時候，你哋自己個樣真係會變㗎。呢樣就係叫做相由心生啦，真係㗎呢樣，真係嘅。OK， 係啦，你哋可以嘗試下，由今日開始，又或者由聽日開始，你哋自己 set 日子嚟嘅，自拍一張相。自拍唔使每一日一個禮拜一張，一個禮拜一張，大約喺個零兩個月左右啦，你會發現有唔同嘅。但係首要條件就係你要去改變先，你要去覺得自己靚，你要識得欣賞你自己，你要對你自己有自信。OK， 你越嚟越有自信嘅時候，你每一張相都會唔同㗎，好得意㗎呢樣。到咗個零兩個月啦，你將自拍一張，首先係自拍一張，跟住再攞你一開始第一張相攞翻出嚟對比，兩個人嚟嘅，大家可以嘗試下，幾好玩嘅呢樣嘢係，即係咁你可以知道自己有冇去進步到，或者甚至有冇進化到 ，OK， 係啦，唔係中咗化骨綿咗嗰啲化下 ，OK，sorry， 我腰骨有啲痛，因為就嚟週期性不適，每個月都有啲咁嘅時間㗎啦，年紀大係咁㗎啦，老人家，爽啊，對唔住，OK， 咁另外一個方法啦，我喺自信呢一 part 講完啦，講咗4個字啊，原來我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你哋明白清楚清晰點樣做啊嘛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第二個方法啦，我哋去飲啖奶茶先，有啲口乾。第二個方法有個統稱叫做物以類聚，專登4隻字逐隻字得出嚟。物以類聚，你身邊嘅人係乜嘢人，亦都會影響到你係乜嘢人。咁呢方面咧就叫做近朱者赤啦，近墨者黑啦。OK。其實近朱者赤係好嘢嚟嘅，近墨者黑嘅梗係唔好嘢啦，黑啊嘛話明。你近即係你經常去揾一啲負能量重嘅人，又或者經常去揾一啲黑仔嘅人，你個人就會黑仔㗎。OK， 佢都係佢哋嘅磁場影響到你嘅，係啦，又或者負能量重嘅人都好明顯，更加係佢哋嘅磁場影響到你啦。係咪？負能量重頭先講過嘅，就係頭先有冇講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已經是但啦。你個身體嘅磁場係唔靚唔乾淨，財神爺見到你都走啦。再加埋你成堆咁樣唔乾淨，更加走遠啲添啦。大家明白嘛？佢嘅磁場影響到你個磁場，咁就變咗係大家互相影響。咁呢個係唔好嘅影響嚟㗎嘛？你明白嗎？係啦，咁點樣先至可以好啊？近翻啲好嘅磁場嘅人咯 ，bling bling 嘅人咯，靠近翻一啲 bling bling 嘅人。OK， 正面思想啊，或者係真係唔會話嘢喺度放負嗰啲咯，即係唔係淨係識得埋怨嘅人，係啦，或者唔係淨係識得問點解嘅人。OK。有啲人係啊，淨係識得問點解咁樣嘅，點解咁樣嘅，點樣咁樣，點解同埋點解仲有點解，係啦，當然佢哋求知欲強，好奇心重，好事嚟嘅，係啦 ，OK， 但係個問題係佢哋淨係識得問問題，佢哋唔會轉個位置去諗解決個方案，或者唔會去諗個答案。咁呢啲人就爭啲咯，可以話佢哋啲磁場都會爭啲嘅，因為佢哋會困死，將自己困咗喺個問題嗰度㗎。係啦，咁而有一啲人亦都係會問點解啊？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咧？啊唔係喎，好似係咁樣喎。啊唔係喎，喂呢個一定係。OK， 佢會諗咗條問題出嚟之後，就即刻去揾答案。呢啲先係解決問題嘅人，而唔係淨係製造問題嘅人。
OK，因為佢都會製造問題，解決問題嘅人都會製造問題，但係佢自己製造咗條問題出嚟之後，佢會去解決啦嘛。呢樣嘢已經唔同啦，佢唔會更加唔會掉條問題俾你添啦，佢自己搞掂添啦。呢啲 good 嘅，佢哋嘅磁場差極有限，真係。OK，咁你可以去近多啲呢啲嘅人，咁變咗佢哋個磁場亦都會影響到你嘅磁場，就會有所不同啦。你係啦，咁同埋係佢哋嗰個思維模式，你同佢哋溝通得多，你直接你同佢哋傾偈傾得多，變咗佢哋個思維模式會某程度上係潛移默化咗你，會傳染㗎，呢啲好得意㗎，好得意㗎係。會傳染㗎，咁久而久之，你個思維自己個思維模式都會好似佢哋咁樣諗嘢嘅。OK，調翻轉一啲負能量重，淨係識得問點解嘅人，久而久之，你都淨係識得會問點解嘅啫，明白嗎？都係傳染咗，因為俾佢傳染咗咯，傳染病嚟嘅呢個，好似打喊路咁樣，好似打喊路咁樣，一個打喊路，第二個打，第三個又打㗎啦。我試過嗰陣時，我同我前夫同埋兩個女，嗰陣時有3女都未出世，係我同我前夫有4個小朋友，同一個老豆嚟㗎，同一個老豆啊，仲要事情我講3次，4個都係跟爸爸嘅，係啦，佢大個都25啦，25歲啊係，咁你咯，可想而知我幾老啦，唔似啊你 ，OK， 講到邊？我同我前夫。係啦，嗰陣時係我同我前夫同埋我阿大女同二女去搭巴士，我就睇住搭巴士係4個位嗰啲咧，喺個轆上面嗰啲4個位咁嗰啲咧，睇住我二女打喊路，我啊打喊路，跟住到我前夫打喊路，跟住到我大女打喊路，就好似咁樣啦，一傳十，十傳百，一個傳一個啦。呢啲思想上嘅嘢都係會一樣係咁樣嘅，OK？係啦，咁所以就咁你哋近啲乜嘢人就你哋自己決定啦，自己諗啦，咁就我就講咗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同埋其實近一啲能量好嘅人 bring 嘅人，其實你自己都會 bring 之餘，你吸翻嚟嘅嘢都會係好嘢。你會好運啲嘅，其實真係嘅。OK，咁我其實我係難啲嘅。嗱，我都有試過嘅，真係嘅，係啦。我都有試過係近一啲能量好嘅人，咁其實我個人我會舒服咗添嘅，我會開心咗添嘅。OK，咁跟住我自己都要寬咯，當然係唔係淨係黐住佢就得啦。有時唔可以淨係靠人哋噶嘛，我哋係咪先？咁佢又唔可以24 hour 喺你身邊啊！就算係你老公、你條仔、你條女都唔可以啦，係嘛？唔好添啦，係嘛？OK，冇啊，真係唔好，我都唔要黐身大佬。係啦，所以就物以類聚，就係咁解啦。同埋其實你去認識一個人嘅時候，識咗一段時間啦，你可以觀察下佢身邊嘅人係乜嘢人，咁你就可以大約推斷到佢係乜嘢人啦。物以類聚，OK？想脫單嘅朋友，咦？即刻咦？對眼冇我咁大咧，出咗名大眼嘅我，唔知以為我拜大咗放大鏡。單身嘅朋友，如果你哋想有多啲脫單嘅機會咧，其實呢樣嘢老高有講過，老高與小妹，我有睇，我係會員嚟㗎，我有講過嘅，就係更多啲有伴嘅人，更多啲 couple。其一佢哋嗰個能量場可以影響到啦，呢樣係 V 運嘅嘢啦。而另外物理層面上嘅嘢咧，亦都有機會可能或者未必。戴翻個頭盔先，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冇頭盔啊，我冇電單車啊，冇車牌我，唔識分左右，我唔會考車牌，我唔會累人嘅，OK。
有機會或者可能未必可以介紹到俾你啊嘛，明嘛？你近一啲單身嘅人，就算佢有，佢都由嚟自己用咗先啦，唔係留咗俾自己先啦，唔啱啊？傻豬嚟嘅，OK？所以單身嘅朋友記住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當塊鏡嚟照一照先，梳翻好頭先我睇唔過眼啫，唔關靚唔靚事嘅，我睇唔過眼，佢翹起係我有啲強迫症。OK， 係啦，咁而工作上亦都係一樣啦。你近多一啲積極嘅人，你自己都會變得積極。其實佢哋嗰個言行舉止上，佢哋會影響到你㗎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你近啲咩人自己諗啦。同埋點解我突然之間會做呢一個視頻咧？再解釋下啦。因為我記得上一個視頻係塔羅1月運勢。1月好事，一月會發生嘅好事，有提及過呢一樣嘢嘅亦都係有講過我會拍啦，係啦 ，OK， 亦都有講過我會拍啦，當然係，因為亦都有提及過嘅就係你近啲乜嘢人，你個磁場就會改變，佢哋會影響到你嘅磁場，係啦，能量好嘅，幫你轉好佢。你就算唔好嘅，佢會幫你好似洗衣機咁樣洗乾淨你嘅磁場。OK， 能量唔好嘅話就係個污糟。OK， 大家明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其實又好似阿財神爺咁樣啦，財神爺佢講真，佢見你污糟邋遢咁樣，我講緊個磁場啊，磁場係你點沖涼、點刷牙、點洗頭都洗唔走㗎。阿財神爺見到你咁樣霉氹氹，見到你咁樣嘅污糟邋遢嘅磁場，佢都唔中意啦。即係正如你喺街邊見到個污糟邋遢嘅人，你都唔會想喺佢隔離啦。啱唔啱啊？阿財神爺見到你個磁場係唔靚，你係發毛咁樣嘅款嘅話，佢都話喂唔得，你洗佢先，喂我走先。跟住一大堆你身邊嗰班人都係咁樣嘅話咧，哇！成堆垃圾缸咁樣，喂我走遠啲啦咁樣。咁就變咗成堆身邊嘅成堆都冇財神爺嘅眷顧，但係當你我頭先有講過，係咯，係啦，頭先啲嘢都有講過。當你個磁場靚 bling bling 嘅時候，阿財神爺就話：喂，同我啲金一樣嘅喎，係咪我粒金嚟㗎？喂，佢越行越近又嘴埋嚟添㗎啦，佢會同你講。OK， 愛情亦都係一樣，錢亦都係一樣，好運亦都係一樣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完啦，咁就跟住我就係會係再拍呢個30日愛情運勢嘅，嚟緊30日內嘅愛情運勢，因為1月之前嗰一個係事業運勢，係啦，30日嘅愛情運勢其實嗰個卡我已經，你哋揀牌嗰啲牌我已經抽咗㗎啦，但係我拍咗呢個先，跟住我就陣間唞下，未必或者聽日我會拍㗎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哋塔羅再見啦！希望大家可以真係可以好好咁運用到呢一樣嘢，然之後大家越嚟越好，越嚟越靚，越嚟越 bling bling。我哋拜拜，下次見，陣間唔係陣間，下個視頻見，拜拜。